Hello，大家好，又係我 Judy 啊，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咁今條片咧唔多廢話啦，最想分享俾大家嘅資訊咧就係呢樣啦。相信如果大家咧有淘開寶又用電腦淘寶嘅話咧，對呢個畫面咧都唔會陌生啦。咁今次呢一條片咧就講下點樣用你嘅電腦去淘寶啦，算係一個簡單教學啦，好嘛？大家如果想學嘅話呢，時間唔需要多嘅，就係呢條片咁長嘅啫，就可以教到你淘寶最基本嘅開戶口啦、俾錢啦，同埋點樣去買嘢3樣嘢，好簡單。睇片啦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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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好啦，咁嚟到淘寶嘅網頁嗰度呢，而家呢就教大家點樣開你嘅戶口啦。咁而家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喺淘寶網嘅香港版嗰度，呢個時候如果撳註冊嘅話咧，淘寶咧就整咗一個新搞作啦，佢就唔俾你用 email 註冊嘅，無論點咧，你一開始你都要打咗你個電話先啦，打你嘅電話入去啦，拉咗去右邊，然後咧記得撳埋呢個同步創建你嘅支付寶帳號咧，佢先會去下一頁嘅。話咁快咧，收到個 message 之後咧，就打落去啦。好啦，當你做完第一步，即係入咗你個電話，攞咗驗證碼，打埋個驗證碼入去之後咧，佢就會去俾你去第二步填寫帳號信息啦。呢一步咧，你就要輸入你想登入嘅密碼啦、密碼確認啦，又或者登錄嗰個名嘅。咁當我諗下而家個密碼打咩好先？好啦，咁既然要 set 翻個會員名，咁就梗係咁樣啦。哎呀，就是這樣。呢個時候呢，就已經註冊成功啦。咁我嘅登錄名呢，就會係呢一個啦，佢已經自動幫我登入咗噶啦。咁登入咗之後呢，第一樣想教大家嘅嘢呢，就叫領金幣啦。咁其實呢，每一日如果我去用淘寶嘅時候呢，我都會做呢樣嘢嘅，因為呢，領完金幣之後呢，其實佢都有幾多着數。一路買嘢嘅時候，我再同大家講下有咩着數啦。咁領金幣嘅方法係咩呢？去翻淘寶嘅首頁嘅時候呢，你會見到右邊呢一度有一個叫做領淘金幣抵錢嘅。其實睇佢名都知道啲金幣我哋做乜鬼嘢啦，就係我哋抵錢。咁呢，通常呢，你撳咗入去呢之後呢，佢就會叫你滑動，咁你就攞咗今日嘅5個金幣噶啦。嗱，你都見到啦，以領一天，明天可領10個。咁佢呢就係一開始呢就俾你領5個，第一日啦，第二日就係10個，咁如此類推咁加上去啦。最多呢就係30個呢就會係 maximum 你可以攞嘅每日嘅份量嚟嘅。咁當然啦，你繼續儲落去就會越嚟越多。咁越嚟越多呢，買嘢呢就好有着數嘅，我個人覺得啦。好啦，咁我哋去翻淘寶嗰一頁先。而家呢，就教下大家點樣去揾一樣你想揾嘅嘢啦，同埋買嘢嘅。首先呢，喺最上呢一度，大家都見到啦。呢個搜尋欄呢，就係通常呢，我自己想買嘢嘅時候呢，我一定會喺呢一個欄位嗰度打我需要買嘅嘢啦。最好呢，就係打得仔細啲，識打簡體字就 very good 啦。打簡體字呢，其實可以揾到嘅嘢呢，有時係多啲嘅。而家就扮買 case 啦，好冇？哇，咁貴嘅！大家呢，有時可能就會覺得點解頭先我明明係喺淘寶嗰度，突然之間去咗天貓呢？咁古怪。其實大家唔使驚嘅，因為呢，其實天貓呢喺淘寶入邊呢，其實同淘寶真係分別唔係好大嘅。但係天貓呢，佢呢就係一啲俾人認證咗嘅鋪頭，你都見到呢，其實佢係靚啲嘅成件事。開一個普通唔係天貓嘅鋪頭，點樣睇佢係咪天貓呢？呢度呢度。呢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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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實見到有個紅色嘅好似紙袋咁嘅嘢，然後有隻貓個頭喺度突咗出嚟呢，嗰啲就係天貓嘅。咁我哋撳啲唔係天貓嘅嘢啦，大家會見到有天貓係紅卜卜，
冇天貓係唔會紅卜卜嘅。通常我都係咁樣分啦，同埋佢基本上如果你係用電腦去睇嘅話咧，左上角已經寫咗天貓出嚟啦，所以都唔需要猶豫嘅。有人話咧，天貓所得到嘅貨品啦，基本上質量係會好啲嘅。咁其實我就都淘咗咁多年寶啦，我就覺得其實真係分別唔係好大。喺呢一度，我哋而家就示範下喺天貓度買嘢啦。其實呢，我呢就冇所謂嘅，是但撳一個加咗入購物車先啦。購物車呢度，呢一度都有嘅。咁呢，加咗入購物車之後呢，我哋就去購物車度俾錢啦噃。喺呢一度，咁呢，而家就咁結算啦。哇！呢個時候呢，就要創建一個收貨地址，因為呢一個戶口呢係全新嘅，未有任何一個收貨地址呢係可以外嚟俾我俾咗錢之後去收貨啦。所以而家呢，我哋呢就去示範下如何創建你嘅收貨地址啦。咁如果有睇開我個 channel 嘅親們呢，就應該都有睇過呢。有一條片呢，我就教大家點樣去集運啦，同埋講下我用邊一間集運公司嘅。咁今次就攞佢個地址嚟再教大家一次如何加入你嘅地址。開翻嗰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下面呢，其實我已經打晒啲資料出嚟啦。咁你只係需要 copy 佢，copy 咗之後呢，嚟到呢度，咁呢就開始揀啦。佢係廣東省深圳市寶安區。咦？唔撈條街出嚟啊！撈條街出嚟啦，福永街道嘅。咁之後佢就開始俾你填呢個詳細地址啦，將你 copy 咗嘅嘢放翻落嚟呢度，咁就 OK 噶啦。上面啲嘢唔緊要嘅，delete咗佢先。咁呢，就將呢個李小姐轉你嘅淘寶 ID 呢放入呢度啦。係啦，佢已經幫我打出嚟啦。郵編呢，就將佢 copy 放落嚟呢度。電話號碼係乜嘢呢？就係呢一個啦。有時咧，如果咧你唔小心喺佢前面或者後面打多咗一個空格咧，佢都唔俾你 save 嗰個電話號碼。咁記得留意翻呢一度啦。另外就係呢個詳細地址嗰度咧，記得如果你已經打到福永街道呢度咧，其實前面嗰啲可以鏟咗佢噶啦，唔需要印出嚟嘅。咁咧將佢設為呢個默認嘅收貨地址啦。因為如果我哋用開呢間集運唔打算轉嘅話，你 save 咗做呢個收貨地址嘅話咧，你每一次買嘢佢都一定係幫你揀寄去呢個地方先噶啦。咁保存。我會直接送落呢個地址嗰度啦。碌落去落啲有一個提交訂單嘅位啦，撳咗佢就可以俾錢噶啦。係咪去到呢一度都好似唔係好難啊？其實淘寶真係咁簡單，所以你啲錢就去得咁快咯。我唔係講大家啲錢，我講我啲錢啦。好啦，咁因為呢頭先啦，我係一個新嘅用戶嚟嘅，所以呢，佢呢都要我去設置翻一個支付密碼啦。個支付密碼咧係唔可以同你淘寶個登錄密碼係一樣嘅，跟住俾人盜用啊嘛。你知啦，其實支付寶呢樣嘢都涉及到錢嘅啦，已經俾人偷咗，真係你啲錢俾人攞咗，你都會唔開心啦，係咪？所以咧，而家咧我哋就 set 一個6個數字嘅密碼。咁咧 set 個咩數字嘅密碼好咧？好啦，總之咧 set 好一個支付密碼咧，就剔埋呢個我同意之後咧就唔確認得噶啦。好啦，我哋嚟到呢個收銀台啦。其實每次咧，如果你正常啦，有一個支付寶 account，直接咧就去到呢一度噶啦，唔會好似我頭先咁要 set 個密碼，係因為第一次所以先要 set 嘅啫。咁嚟到呢一度咧，香港嘅用戶有咩選擇呢？嗱，我平時咧就用開人哋幫我充值代付呢一樣嘅俾錢方法，但係咧其實我就唔多建議唔係好識去淘寶嘅人用呢個啦，因為喺早排咧，其實內地推出咗一啲政策啦。咁淘寶如果諗住用支付寶俾錢嘅話咧，你係要做實名認證嘅。本身我都有諗過去上大陸整翻張信用卡或者銀行卡去整個實名認證啦，但係其實好麻煩啊！真係我懶啊嘛，都係嗰句金句嚟今日嘅。我懶啊嘛，我點會走去做啫？同埋上大陸又唔係方便咯，搭晒成條東鐵線先去到，咁我咁懶，梗係冇做啲咁嘅嘢啦。咁如果係各位淘寶新手嘅你呢，我就建議呢，其實佢呢一度推介嘅方法已經好足夠大家去俾錢噶啦，就千祈唔好隨便去揾人充值啊或者代付啦，因為嗰一個叫你去實名認證嘅政策呢，係令到呢，如果你有任何退款擺翻去你嘅支付寶嘅卡入邊，但係你冇做到實名認證嘅話呢，你嘅錢呢係會俾人凍結咗，
用唔到嘅。你一定要做翻實名認證，佢啲錢先可以俾你喐得翻嘅啫。所以啲咁麻煩嘅嘢，我真係唔建議大家去做啦。大家淘寶其實都係想方便啲嘅啫。咁好啦，credit card 呢樣嘢俾錢嘅方法呢，好簡單，買張 credit card 嚟打個號碼入去，佢呢就其實都寫咗噶啦。呢一啲銀行嘅 credit card 呢，收1.5% 嘅服務費啦，呢一啲呢係3% 嘅。咁大家諗下自己想用 credit card 俾錢啦，PPS 啊、八達通啊，定係呢個俾錢方法啦？我就最建議唔想煩嘅咁多位呢，都係用 PPS 或者八達通嘅。PPS 呢其實好簡單嘅啫，你撳咗去 PPS 度啦，佢呢直接幫你寫咗究竟你個 PPS 係要扣幾多錢你先可以買到呢樣嘢，超級好。佢寫埋做港幣嘅，各位係港幣，佢仲寫埋佢收咗幾多錢嘅手續費啦。呢啲咁方便嘅嘢，其實你即係撳咗個掣，佢就已經彈埋港幣出嚟，咁唔係好好咩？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 PPS 點樣嘅，繼續睇落去啦。咁下一步啦，好啦，就會彈咗呢個 PPS 綠色呢個咁樣嘅綠白色嘅畫面啦。呢個時候大家要做嘅係喺你開始淘寶之前呢，我哋要做少少準備。你呢其實係需要去到 OK 便利店去開通你個 PPS 先嘅。如果你唔開通嘅話，其實你係用唔到呢一個服務啦。咁因為我都係話我係用開代付服務，所以呢我就冇開通到 PPS 嘅。但係其實呢，你呢一個呢真係十分簡單，你只要開通咗之後，你有個戶口名啦，打入去，打埋你 set 咗嗰個 PPS 嘅密碼，再撳埋呢一個我以細月並持有繳費零服務一筆使用嘅條款同埋條件之後呢，咁遞交。佢下一步呢，就已經開始同你講點樣扣錢啦，咁樣你話係咪好方便啊？你咁樣就已經俾咗錢咯。港女18識，俾錢你一定要識。好啦，我今次呢，就示範下用呢個淘寶普通鋪頭買嘅嘢啦。撳入去撳結算，叮一聲，我哋又去翻呢個確認收貨地址嗰一頁啦。睇翻啦，頭先我哋已經 set 咗一個地址，所以佢已經幫我哋 save 低咗喺呢一度噶啦。而家要做嘅呢，就係提交你嘅訂單啦。噔噔噔噔，佢呢又會彈咗去支付寶頭先個收銀台嗰度咯。同頭先做嘅嘢呢，其實都類似嘅，只不過今次係撳八達通，撳下一步，佢都 show 咗呢，其實佢係要俾幾多錢嘅，支付呢個嘅11.7嘅港幣啦，手續費係0.2嘅。咁其實你係即刻格到價㗎，即係比 PPS 或者比八達通究竟港幣差幾遠呢？相信醒目嘅大家係已經計到啦。但係當你係一個 iPhone 用戶，你係一個 Apple 手機嘅用戶嘅時候呢，我都唔知可以講咩好啦。因為呢，八達通去俾淘寶收費呢，其實係需要到一樣叫做NFC 嘅手機嘅。咁因為呢 Apple 手機咧本身呢，就以我嘅認知範圍之內呢，就冇配備到呢一個八達通流動讀寫器嘅，所以呢 Apple 嘅用戶呢，就咁嘅，去問一個有 NFC 手機嘅朋友去借佢哋部手機啦。基本上 Samsung 大部分嘅手機如果冇記錯都有，因為我以前嗰部 S3 都好似係可以試到拍嗰個 NFC 嘅功能嘅。咁大家就去問朋友借個手機去俾錢啦，因為其實只要你有嗰個八達通 app 攞嚟掃描咗呢個二維碼之後呢，唔使2秒，佢已經彈咗出嚟叫你去俾錢，嘟一聲就可以收錢㗎啦。你掃咗個二維碼啦，其實佢呢度都有 show 出嚟俾你睇會點嘅。佢呢就會同你講呢一個支付寶呢就要收你幾多錢啦。咁請你去拍卡啦，拍完卡之後你就會見到交易已完成㗎啦。好叻，各位觀眾好叻，你哋已經睇晒成條片啦，恭喜晒你哋啊！咁呢，可能喺我表達能力上呢係有啲力有不逮嘅。咁如果大家仍然係對淘寶啦有任何問題嘅話呢，係冇問題嘅。歡迎你將你嘅問題啦留喺下面個 comment box 度啦，又或者可以 Gmail send 俾我，又或者可以 Instagram direct 我嘅，冇問題㗎，我一定會覆大家嘅問題嘅。不過呢，可能就覆得冇咁快啦，又或者可能
我會想大家係如果睇完呢條片你試咗你唔識再嚟問我都冇問題，但係千祈唔好唔試然後就走嚟問我會唔開心嘅，因為你冇睇到我條片，咁你唔睇我條片我點解要覆你喎？你明唔明啊？你明嘅，同埋你睇得呢條片你睇得呢條 comment， 我相信你都已經做咗少少資料搜集，咁如果你都係唔識嘅唔緊要，你嚟問我啦，我會解答你嘅，係 OK 嘅。咁既然大家都冇問題，如果你又中意呢一條片，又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 呢條片啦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我哋喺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